喺香港租層樓住，真係連唞啖氣都要就住㗎。你試下喺幅牆度揼粒釘掛幅畫，到你退租嗰陣，業主實黑口黑面咁樣，無情情扣你1000幾百按金㗎啦。我哋每個月辛辛苦苦交成萬幾2萬蚊租，點知連拉張凳大力少少，刮花少少塊木地板啊，你都驚到飆晒冷汗，仲慘過做賊咁啊！香港人最近仲為緊政府啱啱講嘅86尺，連身都住唔到嘅簡樸房爭崩頭嘅時候，想問下咧，有冇劏房租啊？大家知唔知喺日本有間叫做 Omusubi Fudosan， 中文叫做飯團地產嘅地產商，佢哋對租客嘅態度就完全違反常理啦。你入去租屋，啲 agent 第一件事唔係叫你簽嗰份啲字密密麻麻嘅合約啊，而係拎把錘仔俾你，同你講：喂，呢度個廁所唔順眼啊，剝咗佢啦！覺得幅牆阻住你咩？拆埋佢咯。可能你會心諗，退租嗰陣使唔使還原㗎？真係黐線嘅咩？點解人哋嘅地產商可以咁違反常理？而當香港人為咗個合理嘅生存空間掙扎緊嗰陣時，呢班日本嘅經紀對住全國900萬間冇人住嘅空屋，到底玩緊啲咩生存哲學呢？一間叫租客隨便拆屋嘅地產鋪，佢哋點樣殺出一條血路呢？今日我哋就一齊睇下呢班地產界嘅破壞王到底有幾癲啊！如果你係第一次見到呢條片嘅朋友，歡迎你，我係 Loco。傳訊世界呢個 channel 係專門拆解品牌背後嘅故事，帶你潛入佢哋嘅起源、血淚史。因為我哋相信每個品牌背後都有佢獨特嘅靈魂。如果你都中意呢類題材，快啲訂閱、like 同埋 share 俾3個朋友，等我哋一齊發掘更多嘅品牌故事啦！今集節目馬上開始。要講呢班地產界破壞王，我哋就先要講翻一個好殘酷嘅日本現實啦。你以為日本周街都係新宿、涉谷咁多人？錯啦！根據日本嘅官方統計，而家全日本大概有900萬間空屋，900萬間喎，咁即係話每平均7間屋入邊就有1間係冇人住嘅喎。點解會有咁嘅現象呢？因為啲後生仔全部出晒去大城市打工，鄉下嗰啲老人家走咗之後，間屋就由得佢喺度封塵、養蚊、生晒青苔。就喺2014年，有個叫做電塚健吾嘅後生仔睇到呢個死氣沉沉嘅畫面，佢心諗，與其有得啲屋擺喺度爛晒，不如試下搞間地產鋪啦。於是佢就創立咗 Omusubi 不動產啦。Omusubi 不動產。Omusubi 喺日文入邊即係解我哋成日食嗰啲飯團，佢背後嘅意義其實係結，即係連結嗰個結，亦都係我哋熟悉華語結嗰個結。電塚嘅理念其實好簡單，亦都好大愛㗎。佢就係想將嗰啲溶溶爛爛嘅空屋租俾嗰啲想創業但係未有錢嘅租客，連結翻原本死寂咗嘅社區，就好似飯團咁樣樣，將租客同埋社區重新連翻埋一齊。但係要將啲爛屋租出去，裝修費分分鐘仲貴過層樓啊！咁點搞啊？喺呢個時候，Omusubi 就玩咗一招大絕啦。佢哋推出咗一份違反常理嘅租約，叫做免還原 DIY 租約。咩意思呢？即係話佢哋用一個極平嘅租金租俾你，但係就唔包入邊嘅裝修。你入到去見到幅牆爛咗，你可以自己補翻。如果你嫌個廳太細，你可以自己剝爛幅牆同間房打通佢㗎。佢哋甚至提供埋 DIY 嘅支援服務。啲 agent 唔單止淨係幫你簽約㗎，仲會教你點樣落手落腳自己改裝間屋添。比在喺香港，啲 agent 帶完你睇樓，最多咪送你落去樓下搭車。但係 Omusubi 嘅 agent，佢哋除咗教你改裝間屋之外，仲會帶你去附近嘅田度種米。我冇講錯，你冇聽錯，係落田種米啊！佢哋覺得要喺一個地方住得開心，唔淨係對住4埲牆㗎，而係要同成個社區有連結。聽落去係咪好浪漫、好有烏托邦嘅感覺呢？又有平租，又可以自由創作，啲 agent 仲分分鐘做埋你嘅老友添。但係各位觀眾，創業從來都唔係淨係識得講理想就可以成功㗎。當一個充滿理想嘅年輕人揸住呢個大愛計劃去面對嗰班古板到震嘅日本老業主，同埋要面對公司盤數嗰個壓力，好快佢哋就發現現實其實真係好殘酷㗎。做過生意嘅朋友都應該知道，理想可以好豐滿，但係
現實其實可以好骨感噶。電重劍一落場實戰，就馬上迎嚟兩大嘅地獄級打擊啦。第一重打擊就係嗰班頑固過石頭嘅老業主啦。大家試諗下，香港啲業主唔准你喐佢間屋，都係因為佢驚你整壞佢件生財工具啫嘛。但係日本嗰班鄉下嘅業主就係另一種價值觀啦。佢哋嗰間空出嚟嘅屋，好多時候都係佢哋嘅祖屋嚟噶，對佢哋嚟講，簡直係神聖不可侵犯噶。佢哋唔係驚你整跌佢嘅樓價，而係覺得你班死飛仔想拆我間屋，係咪詐騙集團嚟噶？當電重走去同嗰班公公婆婆講，婆婆，不如你將間屋俾啲後生仔，佢哋會自己剝爛個廁所，拆埋呢幅牆，游過晒啲油噶。你估婆婆會點？有啊你幫藥啊啦，自己有啊做。自己有啊。冇錯就係咁啦，分分鐘仲會報埋警添啊！因為喺老一輩嘅眼中，佢哋寧願將間屋擺喺度養老鼠、生晒白蟻都好啦，都唔願意接受佢哋所謂嘅活化同埋重建噶。咁好啦，就算俾你死磨爛磨，終於說服到啲業主肯租俾你啦，但係第二重打擊就即刻殺埋嚟啦，就係食谷種嘅殘酷現實啦。大家試下計下條數就明嘅啦。啲 agent 究竟係點樣賺錢嘅呢？就係靠佣金啊嘛。佣金點計？啲佣金係根據租金嘅比例抽水咯。Omusubi 主打嘅就係極平租金，租間爛屋出去，可能每個月淨係得嗰幾萬 yen 嘅租金，折合翻港幣嘅話，咁大概1000零2000蚊咯。租金咁低，抽得個少少佣，你去七仔買個三文治啊，分分鐘都冇咗啦。最慘嘅係咩啊？錢又少，事又多，因為佢哋主打就係俾啲租客自己 DIY 裝修，啲 agent 就慘啦，變咗要夾喺嗰啲保守業主同埋激進嘅租客中間做和事佬。啲租客話想拆咗條柱佢，嗰啲業主就會話唔好搞我條柱，條柱跟咗我幾十年噶啦。啲租客話想呢度油黑色有型啲，啲業主又會話你黐孖筋㗎，成個靈堂咁樣。Omusubi 嗰啲 agent 就係每日喺度做心理輔導同埋工程監督啦。佢哋要花嘅時間精力根本係普通嘅 agent 幾十倍，但係賺翻嚟嘅佣金連個普通 agent 1/10都冇啊！喺嗰段時間，電重同佢嘅團隊根本就係做義工咁滯嘅，日日做到隻狗咁，但係每個月睇住盤數，連自己份糧都幾乎出唔到。呢個就係創業最真實亦都最殘酷嘅事實啦。你以為自己係做緊一件可以改變世界嘅好事，但係去到月尾交租出糧嗰陣時，現實就會一巴一巴咁升落你塊面嗰度，話你知講大愛，大愛可以當飯食嗎？但係正所謂橋唔怕舊，最緊要受。Omusubi 捱過咗頭幾年最惡頂嘅日子之後，佢哋種落嘅種子終於開花啦。大家都可能唔會信，一間喺千葉縣松戶市叫 Senpaku Kosa 嘅舊宿舍，原本殘過鬼屋，但係經過 Omusubi 租俾一班肯落手落腳 DIY 嘅藝術家同後生仔之後，間鬼屋竟然變咗文青咖啡、手作皮具同埋畫室。對業主嚟講，原本以為間屋得個擺字，依家唔單止有租收，而且班後生仔仲免費幫佢哋翻新成間屋，慳翻一大筆嘅裝修費添。對呢班有理想想創業嘅後生仔嚟講，每個月交少少租金就可以換嚟一個自己話事嘅空間。呢種雙贏嘅局面令到 Omusubi 喺松戶市嗰度打響咗個名，繼而成個社區仲跟住翻山添。不過做生意嘅朋友都應該會知，問題天天都多，總係一浪接一浪。當個社區旺咗、靚咗，跟住會發生咩事？冇錯，就係加租同埋炒賣啦。呢個現象就係所謂嘅士紳化 （gentrification）。你就話講理想、講大愛啫，啲大財團從來都係同你講金唔講心。見到個社區有潛力，佢就會入嚟收購、加租。到最後，原本辛辛苦苦由你一手開墾嘅社區，嗰啲創業藝術家同埋嗰啲原居民就會因為捱唔住嗰啲貴租而被逼走。喺香港，呢啲叫商業定律，大家都應該見慣見熟噶啦。好似以前喺觀塘嗰啲商廈咁，活化完
搞藝術嗰啲後生仔就要執包袱噶啦。但係 Omusubi 嗰班人真係好硬頸，佢哋點樣對抗呢種炒風呢？答案竟然係去種米。你冇搞錯啊！佢哋真係叫埋啲業主、租客、經紀一齊落田種米。電聰健唔覺得，如果大家只係維持喺收租佬同埋交租嘅關係，淨係講錢，梗係傷感情啦。但係如果嗰啲業主阿伯同埋嗰啲租客後生仔，佢哋肯一齊着住對水鞋，成身泥咁樣喺塊田嗰度插秧，大家一齊流過身汗，一齊傾過偈，建立咗一份講心唔講金嘅人情味。到有財團嚟收購嗰陣時，個業主就會諗：我租咗俾隔籬個後生仔，雖然收租收少啲，但係我哋尋日先一齊食個飯團，算啦，都係唔賣啦。Omusubi 就係用咗最原始嘅落田種米，打破咗業主同埋租客嘅階級觀念，將一盤冷冰冰嘅租務生意變成咗一個有血有肉嘅社區連結。呢種反炒風嘅操作，對於我哋凡事都計到盡嘅香港，真係荒謬得嚟，又令人覺得幾浪漫噶。講完日本 Omusubi 嘅故事之後，我哋將個鏡頭拉翻嚟香港先。香港最近嘅簡樸房條例啱啱生效咗，我宣布議案獲得通過。立法會三讀通過簡樸房條例草案，規管出租劏房嘅面積、設置等，出年3月起接受登記。政府規定最細要有8平方米，即係86尺咁上下啦。大家知唔知86尺係咩概念？即係你放咗張床之後，加埋個廁所，你想轉個身都要小心撞親手踭噃。我哋就係為咗呢個最基本嘅生存空間，香港人就要每個月攞份糧嘅一大部分出嚟交租啦。我哋辛辛苦苦供樓交租，到底係換嚟啲咩呢？換嚟嘅可能只係一個計到盡嘅室內空間。好似呢度咁，成個單位本身係800尺，佢哋用2萬幾蚊租翻嚟，1開5間成5間劏房，每間平均租8500，好快就已經租咗3間出去。嗱，租約寫到明噶，交吉還原。你搬走嗰日少咗粒螺絲，牆身花咗少少，業主就有權扣你按金噶啦。我哋對住間屋冇歸屬感，對住個社區更加係零連結。隔籬左右鄰居姓咩？對唔住，我真係住咗3年都未見過喎。對比翻日本嘅 Omusubi，佢哋將一間爛屋租俾你，然後掟把錘仔俾你，叫你自己去創造一個屬於自己嘅空間，然後再帶你去種米，同你一齊去認識隔籬左右鄰居嗰個阿伯，同你一齊去建立呢個社區嘅人情味。有句哲學說話係咁講嘅：自由唔代表你咩都可以做，而係你有權去拒絕一啲你唔想做嘅事。喺香港，我哋就連拒絕做一個普通嘅交租佬嘅自由都可能冇。我哋俾呢個樓市嘅制度綁到死一死，覺得有一個86尺唔會漏水嘅簡樸房墊底已經要還神噶啦。所以節目去到尾聲，我想問大家一個問題：如果今日香港真係有一間好似飯團地產 Omusubi 咁黐線嘅公司，佢哋平租一間爛屋俾你，同你講嗱，錘仔喺度啦，你想點拆，你想點油油，悉隨尊便。咁你仲有冇呢份熱情同埋力氣去搏呢埲牆呢？定抑還是我哋其實已經習慣咗俾呢個制度規管，習慣咗住喺人哋畫好咗俾我哋嘅格仔入面，就連落手落腳去砌一個屋企嘅勇氣都已經磨滅晒呢？創業如是，人生如是，好多時最難搏嗰幅牆，唔係用磚頭砌嗰幅，而係喺我哋心入面嗰幅叫做習慣同埋認命嘅牆。好啦，今集有排你講就講到呢度啦。如果你都中意呢個有血有肉嘅品牌故事，咁就要記得 subscribe 傳訊世界 channel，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仲租緊屋住嘅朋友啦。我係 Loco，我哋下集見。